大家好，今日番茄炒蛋。番茄炒蛋呢，要番茄汁、雞蛋同埋將番茄嘅味道炒到濃味。關鍵同時番茄呢就唔可以炒到太軟太爛。同埋今日呢用舊式嘅煮法煮俾大家睇啊。首先準備3棵葱，葱頭呢邊呢攞嚟炒香。青色呢邊葱尾最後落，同埋留少少用嚟裝飾。今日你可以睇落去，睇下我點樣整呢個菜式咯。跟住準備3個番茄，咩番茄都得，啲番茄呢唔係太生就得噶啦。番茄一個呢用嚟切碎，跟住另外2個切番茄角。準備3個雞蛋，撈勻佢就得啦。隻鑊夠熱，落油，首先炒蛋，炒蛋啲油最好熱啲啊，開大火，咁樣啲蛋呢先至夠滑。啲蛋呢7至8成熟得啦。
開中火，唔使加油，啲油應該都夠。將啲蔥白炒香佢，跟住放切碎咗嘅番茄，煮佢一陣。跟住呢，再開大火煮到佢呢好似番茄醬咁樣，跟住放半碗水，一湯匙生抽，糖2茶匙，跟住放埋啲番茄角落去，跟住呢冚蓋大約20秒，跟住開最細嘅火，跟住放埋啲蛋落去，炒勻就得啦。落埋啲蔥花落去，唔使放嗰啲番茄醬啊、雞粉啊味精落去啊，用新鮮番茄本身天然嘅味道嚟炒呢道菜，食返佢天然香甜嘅味道。好啦，熄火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